好開心啊！經歷咗行咗好多路之後呢，我終於嚟到呢度呢，就係 May Day 嘅會場啦。聽日呢，我就喺呢度呢，就可以睇到五月天嘅演唱會啦。咁但係呢，點解我今日過嚟呢？就因為呢，今日佢哋會有活動啦，就有啲即係紀念品周邊嗰啲呢可以買嘅。咁其中有啲呢係期間限定啦，我之前上網都買唔到嘅。show 俾大家睇先。呢個呢就係 Vegas 嘅限定啊！哇，係咪好靚呢？我上網已經賣晒啦，冇得 pre-order 啦。咁另外呢一套呢，就係佢哋呢一個 concert 嘅呢個 figure 公仔嚟嘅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熒光棒啦。其實好多產品都好開心，好值得買嘅。但係因為有啲呢，其實部分呢唔係即係 Vegas 嘅限定啦，所以我就留翻香港或者去台灣嘅網站先買。呢個其實我好開心，我見到係嗰隻大雞腿嘅攬枕啊！咁我買咗呢支筆俾小朋友嘅，就係啲彩虹筆，幾開心，你睇下，好多貨啊！因為我今日咧嚟得比較早嘅，佢2點半就開始咧，就已經可以排隊入嚟。不過佢咧出面咧嗰個即係嗰個檢查咧安檢咧都比較嚴謹少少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去另外一個 booth 啦。咁嗰個 booth 係做咩咧？因為我已經買咗我心儀嘅 T-shirt 啦，同埋我買咗期間限定版啦嘅玩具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就已經個心情好澎湃，好興奮。咁而家我哋去緊另外一個 booth 咧係仲興奮嘅，就係一人一個可以有呢個扭蛋啦。咁呢個扭蛋咧有咩用咧？呢個扭蛋咧就係應該我估係佢哋5個嘅其中一個公仔，你係不知道係有啲咩嘅。咁啊，即係盲盒咁啦咁樣。咁所以希望抽到阿信啦，希望抽到阿信。但係其實抽到邊個我都好開心嘅。咁啊，佢好似係一張飛抽一次嘅，即係你唔可以無限咁樣抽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已經行到去啦。有好多扭蛋機啊！大家其實望下就知道。我而家行快少少，等大家睇到。睇唔睇到啊？有好多扭蛋機啊！希望我抽到阿信啦！終於嚟到抽扭蛋啦！大家睇下呢度有好多扭蛋機啊！咁究竟我抽邊部咧？抽到啲咩咧？我抽一個先。我也想抽這個。睇下第一個先，佢呢個波咧，哇！其實裡面佢出面咧已經係有佢哋嘅公仔，有佢嘅樣嘅喎，有佢哋嘅團徽嘅喎。呢個係咩啊？開換到件 T 恤啦！開換到 T 恤啦！哇，咁啊唔得啊，真係再嚟過。哇，有件 T 恤啊！哇，咁啊抵喎呢件 T 恤。嗱，我而家仲有機會啊！仲有機會啊！下先。不管是什麼顏色的球，試第二個啊！好，謝謝。哦，唔同色喎今次，攞住先。咁實嘅？會唔會係？係佢哋嘅鎖匙扣喎！呢個係石頭啊！呢個。唔係阿信，不過係石頭。OK。哦，係馬莎。我覺得我要再入錢啊，再收我。我要出去再唱錢。拜拜。大家咧，我又再試多次啦。我希望做到其他嘢，冇相同就得。
真係唔同色喎！哇！你儲齊，我儲齊啊！哇！太勁啦！好興奮啦！我終於嚟到咧五月天嘅會場啦。咁啊，雖然遲咗少少，因為佢今日咧其實有個5點半就可以入場噶啦。而家呢度啲人排緊隊咧就係帶咗袋嚟。呢度咧守衞好森嚴啊，所以咧就佢唔希望大家帶袋啦，就算有袋都係透明啦咁樣咯。咁啊，所以睇下先啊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到咗啦，好緊張啊！今日咧我仲帶咗除咗逼我 friend 嚟睇之外咧，我仲帶咗一個特別嘉賓，係信仔啊，係阿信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！哇，好多人啊！頭先咧，即係我哋搭的士過嚟咧，都好辛苦，即係揾架的士都困難。我而家心情咧係唔係一般嘅興奮，係極度興奮啦！同埋咧，因為今日咧我頭先講啦，佢其實佢5點半就可以俾大家入場噶啦。咁入場做咩咧？咁可以買下周邊紀念品啦，同埋因為今日咧有暖場嘉賓，咁除咗五月天之外咧，就會有蕭秉治啦，同埋有告五人嘅。佢好似係咁樣講啦嚇，咁所以而家咧開頭咧嘅時候咧就會係佢哋做一個暖場嘉賓，咁我而家要開始排隊入去啦。嗱，係要有好多嘢唔帶得啦，全部都要 plastic 啦，要膠袋啦，膠袋同埋膠袋嘅。好啦，我而家入去先啦。我終於成功入咗嚟啦！哇！你睇幾多人？有好多人咧喺度抽緊個扭蛋啊！20蚊一次可以抽扭蛋，但係咧就有機會有唔同嘅禮物。唉，好正啊 ！Hello， 喂，呢度咧我頭先聽到咧有講國語啦，講英文啦，有講越南話啦，其實真係好多唔同語言都有。同埋咧，我頭先聽到最開心就係我買咗張飛咧，唔知點解佢將我褪前咗咯，咁所以我而家應該會坐前啲。